今日就嚟到呢間家鄉嘅婆婆媽媽麵館啊 ！Let's go！ 成大堆用料啊！咖喱河粉，呢一個咧就係炸豬扒，上高呢個咧就係辣椒粉啊，正啊！跟住呢一杯咧就係 ABC 啊，呢一個咧就係辣沙麵啊，呢一個咧就係蛋麵啦。今日嚟到呢個家鄉，呢個咧就係婆婆媽媽麵館啊！呢一檔嘢啊，已經有40幾年啦，第三代啊！都係老字號啊！今日我叫呢個係沙河粉，呢個沙河粉有呢個豆卜，除咗呢個白色嘅魚蛋，亦都有豆芽，仲有魚餅。仲有一個生堪，飲下湯水先。哇！有放咖喱葉，不過呢個咖喱汁咧好溶，靚啊！冇錯啊！呢一檔嘢咧已經第三代咗啦。40幾年啦，都係老字號啊，正啊 ！No， 正啊！咁咧呢個咧都係呢間婆婆媽媽店麵館嘅，呢個係八寶食啊！都係正，冇嘢啊！又嚟到家鄉，咁啊經過呢個婆婆媽媽麵館，都可以落嚟呢度試一下，正啊！